未正式去片之前，先同大家重複個重要信息，就係嚟緊2018年6月8號至10號喺尖東富豪酒店同埋帝苑酒店有小弟 freefaster.com 網站主辦嘅第3屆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到時為咗貼地音響、精品音響、特價軟件、最新嘅4K家庭影院、最新耳機產品等等等等，琳琅滿目，會有一個極盡視聽資源嘅3日展覽，到時見你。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ter.com。咁今日呢條片呢，其實係下集嚟嘅。咁上集呢，就係同大家講緊呢個嚟自丹麥嘅中堅音響品牌 Primera。咁啊 Primera 呢個旗艦嘅前後級。咁啊上一集呢，就講呢個 P60嘅。咁今集呢，就係講佢嘅旗艦2聲道後級 A60啦。機身用料都相當之充足啊！後面呢，一見到個 Biting Post， 哇，2對 WBT Next Strand 嘅 Biting Post， 嗰度又幾千蚊啊！機身咧就唔係好重，13 kg 左右啦，駁翻佢嘅前級啦、後級啦，一套西裝，咁用翻前級嘅解碼啦。咁我就俾 CD 嘅 Digital Out 俾佢啦，同埋 Streamer 嘅 Digital Out 俾佢啦。咁跟住就用埋 USB DAC 啦。開聲係推英國 KF 嘅 R78，其實佢係一個3路4單元嘅坐地。咁啊兩隻低音已經除咗 Curlin 啦，咁個 Unit Q 中高音咧對個功率都有要求。咁但係一開聲，我係覺得佢嘅推動力咧拿捏得相當之穩啊，即係個底盤好穩啊，唔知點形容啦。啲嘢好淡定，呢部 M 咁大部啊，但係佢係 Class D 嘅。咁但係 Class D 得嚟咧，就唔係一個傳統 Class D 嘅 M， 係佢哋有自己嘅 Class D 嘅放大技術。咁啊要睇 White Paper 先知嘅呢個 White Paper UFPD 嘅 Class D Amplifier。UFPD 咧就係 Ultra Fast Power Device。佢個聲音咧係非常之快。但係快得嚟唔會乾，佢嘅密度係高，但係唔會薄聲。咁大家都明㗎啦，其實 Primera 嘅 brand 咧係唔會出啲即係死咕咕啊，一味去推音效嘅聲嘅。Primera 啲 M 係佢從來都係 musical 嘅，反而係以前就覺得佢係唔夠力嘅啫。咁但係嚟到呢一部機咧，個推動力就真係相當之足夠，而足夠之餘係唔會 overdam。overdam 意思即係話咧過度控制個單元。咁於是嗰啲聲音反而咧就個聲尾好似冇乜啊，或者佢個聲音會比較生硬一啲。就係你個擴音機一定要夠力控制，先至會令到個單元發揮得好。但係同一時間你又不能太大力控制，因為咁樣咧個單元嘅發揮又會唔好，係一個好微妙嘅關係。用呢個 A60 去推 R78咧，個匹配非常之好啦。呢個 Class D 的確係我近年其實都試咗幾多 Class D 嘅 M， 貴價嘅 M 又有呢個質素咧，就不出幾隻嘅啫。咁有部分都係嚟 Class A 加 D 嗰種 hybrid 嘅設計啦。呢一部機亦都有呢一種特性，就係佢有 Class D 嗰種乾淨，背景非常之寧靜，個細節好多嘅，控制力係夠，但係唔會過多。250瓦係8鵪，咁如果落到4鵪嘅話咧，係足500瓦嘅。咁但係呢個咧係持續功率嚟嘅。如果瞬間爆發嘅 maximum 嘅功率咧，8鵪嗰陣時係上到610瓦，4鵪嗰陣時上到1230瓦。咁所以個喇叭就算喺唔同嘅音壓、唔同嘅聲音底下，佢有出現一個好明顯嘅左降抖擺咧，其實呢個 M 咧都可以維持住一個極低嘅 distortion 嘅表現。佢係一個 switching 嘅放大線路，但係個 switching 嘅 frequency 咧就會擺咗去300 kHz。嗱，300 kHz 即係幾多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高嘅，冇話人耳一定聽唔到或者感受唔到 ，even 連呢個喇叭都冇可能播到。咁所以咧，佢哋將個 switching frequency 抌到咁高咧，就唔會影響到我哋可聽範圍嘅工作範圍嘅頻率啦。而同一時間佢亦都落咗個high pass filter，咁啊將呢一個高頻都濾埋走。
咁所以成個聲音嘅底裝咧係完全係非常之自然同埋 noise free， 咁所以個 distortion 就會少，控制力會高，咁自不然就係好聲啦。所以機入邊咧其實就冇咩睇嘅啫，就因為佢都用翻呢個最短路徑設計啊。不過咧有樣嘢要講嘅就係佢真係 full balance 嘅，4份放大啊，左右正負4份放大。咁啊佢 input 咧都有呢個 balance in， 有呢個 RC in。咁但係咧就唔係自己 detect 噶啦，你拍掣嘅啫。咁當然你亦都有翻一個12V 嘅 control 嘅線控咧，就控制翻個前後級一齊去開關機嘅。咁如果你襯翻一套西裝玩咧，就唔需要成日掛住開關嗰個後級。不過部後級嘅開關都好有趣，因為佢後級嘅開關咧係擺喺佢個 logo 嘅中間位嗰度，所以如果你冇留意嘅話，你會發覺呢部機係冇一個開關掣，其實有起正前面添，幾得意㗎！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只有歐美廠家先至會諗到嘅一啲好有趣嘅設計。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 Premiere 嘅旗艦2聲道後級 A60， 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啊，想睇翻之前嗰條片，即係 Pre60 嗰個片咧，咁我就喺片尾嗰度會擺翻 description 落去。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西裝介紹完畢，希望呢條片咧可以令大家記翻喺呢個瑞典 Premiere 咧，其實係真係出咗好多好嘢嘅，就係咁。Je ne veux pas travailler, je ne veux pas déjeuner, je veux seulement oublier, et puis je fume. Déjà j'ai connu le parfum de l'amour, 1 million de roses ne m'aimerait pas autant.